Hello，日日塔羅歡迎你啊！最近嘅你似乎即將要去完結某一啲已經唔再參與你人生嘅人事物啊！你呢一刻有冇諗到係啲乜嘢嚟㗎？嗰樣跳出嚟嘅想法，或者就係當下你最需要去面對、去處理嘅課題嚟啊！水晶卡嘅黑馬路提醒你可以去堅毅向前。當你嘗試放低過去，圓滿了結咗過去，你就有勇氣繼續向前行㗎喇。而另外水晶卡嘅海藍寶想話，如果你願意以愛去溝通，用幸福嘅濾鏡看待你放唔低嘅人事物，呢份愛嘅溝通就會幫你達到一個共融嘅效果㗎喇。有陣時可能放唔低嘅係自己某啲嘅尊嚴同埋自尊，而呢啲尊嚴可能只不過嚟自傳統文化上面嘅框架，話俾你知有啲嘢你唔應該妥協或者退後，但係其實你心入面好知道，再唔放低嘅話，自己只會越陷越深，越走唔出呢個嘅漩渦啊！今日可以嘗試做一次鏡子練習，將嗰位對象以照片嘅方式放喺自己眼前，練習一下，你會想同佢講啲乜嘢？你會想將自己乜嘢唔開心嘅部分同佢講？用呢一種練習嘅方式，嘗試去放低呢段關係，令到呢段關係得到真正嘅和解啊！祝福你，一切順利啊！